世界盃開始咗啦，見到呢一架黃色巴士就知今集我又喺美國啦。咁先同大家去三藩市機場附近一間米芝蓮推介嘅龍蝦餐廳食嘢啦。然之後呢，再會介紹我入住三藩市機場嘅一間酒店。而第二集呢，先至會介紹揸車去洛杉磯睇世界盃，西班牙對奧地利。又嚟到呢度啦，落機三藩市機場嚟呢一個食龍蝦嘅專門店，大概10分鐘。好，嚟齊啦。咁我哋點咗1磅嘅龍蝦啦。其實我哋 request 可唔可以大啲？咁但係佢就話可能而家唔係當咗，佢淨係做1磅嘅龍蝦。咁跟住呢一個 platter 就有薯片啦、包啦，同埋一個細沙律。另外咧，我哋再點咗個 mac and cheese 嘅，係龍蝦碎再加 mac and cheese 啦。上次我哋冇食過，如果睇翻我個 video，咁就又係送多一個包。所以勸大家，如果你兩夫妻嚟，好似我咁，就千祈唔好點太多。咁呢個 signature 嘅 chowder 啦，我係點咗最大嘅 size 嘅。因為如果細同埋中嘅 size，佢係冇呢個包嘅，佢係得個碗嘅啫。咁另外我哋點咗杯白酒啦，我先生揸車就唔可以揸噶啦。咁剩位幾多呢？就係我俾咗小費大概18% 呢，就合共123個幾美金，即係話970蚊港紙左右啦。啱啱世界盃。好有氣氛，同埋呢度嘅環境係比較 chill 嘅。我先生唔係好食西餐，但係佢都 keep 住係咁食，咁都重芝士味。我覺得美國食呢啲西餐係完全冇問題，同埋都幾適合我哋即係中國人嘅胃口，因為佢唔係好淡嘅啫。咁另外呢個湯都係 keep 住有水準啦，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唔係好中意蒜蓉味咧，呢個湯你可能覺得太濃烈啊，佢都做得幾濃。咁漁人碼頭嗰間咧，我就唔係好中意，因為好淡啦，同埋好奶味，好白色嘅，就唔似呢個咁犀利，成碗湯都係橙色嘅。聽唔聽到？好多糕，好啦，而家準備拆佢啦，幾大隻，有個手掌咁大。如果你係一個人嚟咧，千祈唔好喺度點呢個 mac and cheese 再加隻龍蝦，一定食唔晒。即係見好即收啊！就唔好似土豪咁樣係咁瘋狂要。食完呢隻龍蝦都飽飽地，再加埋薯片啊、包啊、沙律啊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一個人嚟咧，我覺得你淨係可以嗌到呢個 platter 嘅啫，其他就唔可以再嗌噶啦。咁頂住嗌多碗湯啊！咁見到啲鬼佬兩夫妻都係咁樣嗌法嘅。咁呢個湯咧，其實講真啊，你齋飲咧係有啲鹹嘅，真係一定要點呢個包咯，勁好食，裏面都勁多龍蝦肉㗎。兩夫妻已經食咗個，如果唔係你嗌一杯咧，就唔好嗌包啦，你冇包食㗎。嗱，呢度唔使怕醜嘅，你食唔晒咧係可以打包走 take away。咁就呢個薯片係現切現炸，所以咧食唔晒真係可以打包走㗎。咁啱啱咧係舊年我啱睇到個期咧係2025年啱啱攞米芝蓮推介嘅米其林。咁呢間餐廳喺我拍完，即係上年12月拍完之後，剛榮登米芝蓮推介，真係好食㗎，仲有紀念品賣添。佢哋啲員工着住就係呢件衫啦，就係呢件，咁有帽啦，同埋有樽牌，4到5磅啊，有個稱喺度啦。其實佢有蟹嘅，不過我哋真係食唔落。呢邊應該係 take away 㗎啦，即係你見到雪住，同埋有少少嘅製成品可以買到。認住呢個名啦，就係三藩市機場附近嘅 New England Lobster。
咁我哋而家先介紹下我入住呢一間酒店啦，有37嘅 meter square 咁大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留言俾我啦。我特登揀係 disable 房嘅，就係冇衣櫃啊，頂住個空間咁大啲，連雪櫃都 design 高咗上嚟嘅，望住個無敵嘅大海景啦。咁酒店大堂有啲咩呢？其實佢夜晚都算係熱鬧，但係唔係嘈吵嘅。佢分別係有 Starbucks 啦，同埋酒吧嘅。夜晚係特別好氣氛嘅，所以如果你話阿 Jack 咧瞓唔着，可以落翻去飲多杯嘅。呢一間酒店咧，基本上大部分都係機師住嘅，空姐都少啲嘅，即係 cabin crew 嗰啲係真係少啲嘅。咁所以咧，啲機師唔會飲酒㗎嘛，夜晚佢哋通常咧，你會見到佢朝頭早咧就會落去散步嘅。呢一間酒店最好嘅地方咧，係佢基本上90%都俾你入住海景房㗎啦。夜晚咧同埋黃昏係最靚嘅。咁介紹到呢度啦，記得留意下集沿路揸車去洛杉磯食海膽刺身啦，欣賞完海景再去睇世界盃嘅。咁呢度就係我上輯可以重溫翻我之前拍過呢一間酒店啦，同埋啱啱介紹過嘅龍蝦餐廳，係非常之有氣氛嘅。拜拜。